想喺大灣區度揾個度假筍盤低門檻入手嘅，珠海嘅呢個海景物業你就一定要睇啦。嗱，呢個盤呢係響珠海情侶路北路，背靠青山面向大海，270度嘅無敵南向海景，坐擁1.5公里嘅黃金海岸線啊，同埋香港深圳都係隔海相望，景觀超級震撼。咁交通呢亦都係超方便嘅，經港珠澳大橋1個鐘就可以翻我哋嘅香港咯。將來呢仲有深珠通道嘅規劃啦，通車嘅話半個鐘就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前海，周圍有成12萬方嘅商業商圈，星巴克啊、無界書店啊、海上影城都有嘅。嗱，咁今次咧我哋重點推介嘅呢就係57平方嘅靚戶型啦，精裝現樓交付啊，即買即拎包入住，仲可以辦房產證唔使等添。嗱，咁空間靈活啦，無論係小家庭嘅自住定係投資收租都啱嘅。望出去就係海景，日日都好似度假咁啦。咁而家仲有超抵嘅一個優惠啦，嚟嘅話呢就可以睇樓送我哋嘅加油卡，單價呢先1.9萬起嘅啫，首付10幾萬就可以搞掂一套海景物業啦。咁珠海而家嘅樓市政策放鬆啦，按揭利率呢亦都係見底噶啦。咁呢個臨海嘅現樓呢，仲係響大灣區嘅黃金內灣嘅核心區域添。咁無論係自住投資嘅都係你選擇啦。咁所以睇樓嘅話呢，就嚟揾我哋啦。